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個 channel。今日咧想同我個頻道咧主要係咧關於一啲種植啦，同埋一啲養魚養龜嘅戶外活動嘅一啲分享啦。咁今日咧已經7月8號啦，天氣咧越嚟越熱，小暑都過埋。咁咧啲作物咧開始都有啲開花打果啦。咁但係之前落過啲雨，有啲都種得唔係咁好。我哋一齊睇下佢哋生長成點樣啦。Let's go！好，呢棵係茄子啊，咁啊種咗一棵啫，之前好大雨都生得麻麻地啊，咁而家咧就開始打果啦，有隻茄子仔開始有上色啦，咁佢都唔係開得好多花啫，咁之後落啲肥睇下會唔會生得好啲咧？咁呢度咧有棵沖繩苦瓜後來先種上去嘅，咁佢咧之前俾風吹斷咗啊。中間見佢咁，而家我剪咗佢個枝，睇下可唔可以再生得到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有一棵咧係呢個係台灣白苦瓜咧，反而咧生得好好。呢個係我自己留嘅種子啊，咁啊2年前留落嚟㗎啦。咁基本上都種到因為啲種子夠成熟咧，佢發芽率都好高。咁而家咧佢好粗，佢多分枝。咁呢度成片都係主要係青瓜同埋呢個苦瓜啦咁樣，咁苦瓜之前咧有啲咧以為收到，但係咧都係失敗咗，因為俾蟲蛀，唔夠快啊，唔夠啲果形快啊。咁呢個應該都尚算成功啦。咁見到開始都有啲黃，可能都就快要收啦，但係暫時都唔見佢有好似有蟲蛀啦咁樣。咁上次收咗個咧整咗個鳳梨白玉苦瓜特飲啊！咁中意嘅朋友咧可以留意翻睇翻嗰條片啦。咁都未完成嗰條片，咁有個好快咁樣有個簡短嘅片啦。咁之後再詳細啲就整翻條片講下點樣整嗰杯特飲啦，苦瓜鳳梨。咁啊因為嗰個苦瓜咧，其實咧白玉苦瓜好有益嘅，咁可以防癌啦。咁同埋咧佢本身味道偏甜，冇嗰啲平時嗰啲苦瓜咧咁苦啊。咁所以好多人都有啲人生食啦、涼拌啦，或者咧醃咗啲苦瓜咧，或者咧攞嚟做飲品啦。咁我上網都參考到其他種植嘅人咧，都可以咧加呢個鳳梨啦。咁啊甜甜地咁啊加啲冰咁啊，非常之消暑開胃。咁亦都係可以即係清腸胃啦咁樣。咁暫時都冇乜花啊，但係啦，呢度有一個果啦，咁手掌咁大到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又種咗少少青瓜啦。呢度有幾隻蟲喺度喎。咁係嗰啲害蟲嚟嘅，應該兩隻黐埋一齊。陣間處理咗佢先。咁啊，呢棵辣椒啊，辣椒冇淋水，揼晒水。再嚟天黑啦，咁我影埋其他啦。嗱，呢個檸檬啦，檸檬都可以收啦，差唔多。呢個係台灣香水檸檬，所以咧佢唔會完全黃晒嘅。咁呢個係我好中意嘅咖啡苗啦，咁佢啲葉好有光澤嘅。咁當然冇咁快有果啦，咁但係比我初頭即係啱啱種嘅時候都大棵咗好多啦。呢個咖啡苗。咁檸檬都嗱，呢度有檸檬啦。頭先開始拍片嘅時候就係呢個檸檬喺度喺我前面啦。咁跟住呢度有棵係呢棵係蝶豆花。蝶豆花係好有益嘅，因為佢嗰啲花紫色嘅，佢有好多抗氧化物嘅，咁你可以攞嚟沖茶飲。咁呢啲係嗱，呢啲係枝豆嗰啲花啦，白色好細朵嘅。咁呢棵咧就係嗰啲四角豆或者丑豆嗰啲花。咁唔知點解，可能落得太多雨或者唔夠陽光啦。咁呢度雖然好大個範圍，都係大部分都係嗰啲四角豆，但係都未見有好多豆啊。咁希望呢邊多啲陽光，加翻啲肥，到時希望可以有多啲收成啦嚇。
咁呢棵咁大棵咧就係牛油果啊，咁我種咗應該2至3年，咁係實新苗啊。實新苗嘅意思即係我由種子食完個牛油果之後咧發芽，跟住變成一棵苗，跟住一路生到而家咁高。咁之前我都分開咗，剪咗好多枝啦，咁等佢唔好生到咁高，因為生到咁高根本就掂唔到佢啦，管理唔到佢啦，咁打咗個頂同埋剪咗下低嗰啲枝咯。咁而家我諗都係觀賞多咯，因為如果要牛油果要結到果，需要紅花同黐花，因為紅花同黐花未必同一個時間開嘅，咁所以咧唔係咁容易受到粉啦嚇。咁所以就不過我都幾開心啊，見到有棵咁大棵樹喺度。咁隔離係其他鄰舍嗰啲種嗰啲木瓜啦嚇，我都有種棵木瓜，咁喺嗰邊盞。另外一個地方，另外一邊嘅盞再 show 俾大家睇。咁啊呢邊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呢棵俾人移咗嘅百香果啊，咁我要盞再整理一下，俾佢瞓低咗，冇地方俾佢爬。嗱呢邊我種咗啲個有棵無花果，之前太大雨啦，咁無花果咧要避雨啊，如果唔係咧啲葉落晒，咁係啦，所以見佢而家都麻麻地，咁冇咁多時間去成日搬來搬去。咁另外呢個就通菜啦，通菜用啲盆仔都種到啲出嚟嘅，咁最緊要佢夠陽光同埋水分啦，咁天氣熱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咁呢度有棵我好中意嘅係呢棵係哎呀唔記得咗個名。呢度咧有棵呢個係桑樹啊。咁而家暫時未有結果，可能自己入秋會好啲啦。咁天氣太熱啦。呢度又係有啲通菜，呢度種咗啲長豆角，咁暫時都未有花啦。咁之前我都試過種過一次，但係都唔係好成功啊。咁今年試下再種，睇下有冇機會會有收成啦嚇。後面嗰棵就係木瓜啦。咁我見佢都有開花，但係咧好似見唔到有果啊，因為可能佢係淨係出公花唔出母花。咁之前一方面我咧，因為佢將山歪咗，我揾條繩移翻直佢啦。咁同埋一下低咧，我揾啲鋸，揾咗把鋸片咧喺下低咧鋸啲坑啊。不過可能唔夠深喎，遲啲要再整深少少。咁等佢咧因為佢受到一啲外來嘅刺激咧，佢會咧容易啲結果嘅。咁我之後再試一試先。係啦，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啊8月份嚟緊都要開始準備入秋，都要開始準備秋播啦。到時可以更多植物可以種啦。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天氣越嚟越熱啦，咁熱到個人都唔係好想落嚟淋水或者搞咁多嘢啦，咁想留喺冷氣房，咁係啦，所以諗啲計仔，睇下自己可以唔使咁即係偷個懶，唔使成日淋水啦。咁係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同埋咧嚟緊咧準備秋播啦。咁8月9月可能要9月啦，天氣而家冇咁快，過咗中秋都未必涼啊。咁到時可以種下啲番茄啊，同埋其他有啲蔬菜。咁可以拍啲片俾大家睇啦。咁中意睇我片嘅朋友咧，記得訂閱啦、分享同埋呢個留言啦。咁你哋支持我會拍多啲片啦。咁除咗種嘢，我有時都會拍下啲關於養魚啊、養龜同埋一啲戶外活動嘅。咁我頻道大致上係圍繞呢啲嘢啦。咁希望可以識到多啲有興趣嘅朋友啦，同埋可以即係大家一齊交流啊、分享下咁啦。咁今次講到呢度啦，咁嚟緊可能8月或者9月再 update 一下個種植嘅狀況係點樣啦。咁我都要勤力啲去淋水同埋施肥啦。拜拜。嚟緊呢，我會分享下呢點樣可以呢做一個懶人自動淋水嘅樽。咁呢天氣咁熱，有呢個裝置就可以唔使成日落去淋水啦。記得留意啦。